點解我要花咁多心思去推廣用聽嘅方法學音樂？首先我要強調一點，我唔係唔教睇譜喎，我係遲一步先教。無論學咩樂器都好啦，喺學習嘅初期，如果可以用聽嘅方法去學咧，係有好多好處嘅。LMVE 好處一，無論學咩樂器都好啦，喺學習嘅初期，我哋嘅坐姿、手勢或者甚至面部肌肉嘅控制都係好重要嘅喎。諗下銅管樂、木管樂，係咪啊？咁喺呢個初學階段，如果我哋可以唔需要用我哋嘅眼去望住份譜話俾我哋聽要彈啲咩音嘅時候，呢樣嘢其實耳仔可以做噶嘛，而對眼就留翻我嚟觀察下我哋嘅導師佢嘅姿勢、手勢或者各樣嘅控制係如何，對比一下我哋自己又做成點，咁係咪可以事半功倍呢？到你姿勢同埋手勢都已經好配合到個樂器，同個樂器已經好似人氣合一咁嘅時候，咁對眼先愛嚟學睇譜，咪更加合理呢。LMVE 好處二，一個會用耳仔細心聆聽自己喺度彈緊啲乜嘢嘅音樂演奏者，就好似一個會一邊煮餸一邊試味嘅廚師咁。即使個廚師係跟住一份食譜去煮佢嘅餸菜都好啦，佢係會一邊細心品嘗佢嘅調味料係咪做得恰到好處，而唔係麻木咁樣跟隨個食譜嘅。用聽嘅方法學音樂，就好似帶住個小朋友一邊試食一邊分析下乜嘢材料、乜嘢調味料係有啲乜嘢嘅味道㗎，而我哋想用相應嘅味道去做返同樣嘅餸菜出嚟，好好玩㗎。正正就係第三個好處啦。LMVE 好處三，你同唔同意喺練緊琴嘅時候，如果你能夠清楚聽得出你邊度做得好，邊度做得唔夠好，邊個和弦裡面嘅邊粒音有冇特別着重咁樣將佢想表達嘅感情呈現出嚟，咁嘅練琴方式係更加好玩，你亦都會更加俾心機去練呢。因為如果你彈得佢好聽，係真係好好聽啊嘛。咁所以如果喺學習一種樂器嘅初期，你已經習慣咗不停用耳仔去聽你自己彈成點嘅時候，到你開始學睇譜嘅時候，你都會一樣習慣用耳朵去分析份譜喺度做緊啲咩，而唔係只係將啲音彈晒出嚟就足夠噶嘛。咁到底點樣用聽嘅方法學樂器啊？或者點樣教 Learn Music by Ear 呢？Subscribe 去我嘅 channel 啦，我會拍好多片去做示範㗎。